呢個係五衛國，呢個亦都係五衛國。當中佢哋有咩分別呢？分別就係呢個五衛國係1993年嘅五衛國，而呢一個呢就係2005年嘅五衛國，相差12年，點解個樣冇變㗎？為咗解開呢一個不老之謎，我哋就決定直闖佢嘅屋企，睇下佢有啲咩青春秘技。哇！淨係睇佢嘅後花園咁大，我已經明咗一半點解佢唔老啦。梗係啦，有錢啊嘛，仲得閒喺度餵下魚添。其實點解會中意養魚咧？嚇，有時你即係悶悶地咧，咁啊望住佢個遊閒咁啊，遊下咁個心情都開朗啲㗎。其實會唔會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你成日都 keep 得咁好嘅咧？即係好多朋友喂，咧。講真，我真係冇 keep 㗎。嚇？我真係冇 keep 㗎。可能咧就呢度同市區唔同啦，你唔使對住石屎森林啦。咁呢度嗱，你睇個即係空間又大啊，空氣又好啊，咁我唔知啊，可能係即係我唔係 keep 到啊，或者可能天生嘅話邊度 keep 嘅啫，使乜 keep 嘅啫？先天嘅優勢，再加上悠哉游哉嘅生活，自然係佢不老嘅原因啦。不過佢仲有一個秘技嘅，就係做運動啦。上次嗰條河源咪平時咧有啲咩運動㗎咧？你游下水啦。嗯。嗱，而家咁樣行下山啊，咁咯。激烈運動我唔做噶啦。你叫我跑步啊，或者嗰啲我都好少噶啦。最激烈都係打羽毛球。咁打golf啊，我中意嘅。但係其實打高爾夫運動量都幾大嘅喎，係咪咧？幾個鐘頭都係咁樣行咯。咁慢慢行，慢慢打，吸收下啲新鮮空氣。咁你平時喺屋企，即係譬如你都幾大隻，咁有冇舉下重？耐唔中啦，舒展下啲筋骨啊。跟住我哋就睇埋佢嘅飲食習慣，原來佢都識煮翻一兩味嘅。雖然食嘢就唔係咁講究，但係就以清淡為主。哇！你真係好健康喎！你平時就係食菜啊、生果咁樣噶啦？唔係，我而家都食翻啲海產嘅。嚇！我冇食肉10幾年噶啦。哇，係咩？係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宗教問題定係點？唔係，健康問題。因為我食嘢係唔知飽噶。哦。又唔中意嘥嘢，我中意食可以成隻雞食晒都得嘅。我冇食肉10幾年噶啦。咁主要食蔬菜咯。而家整緊咩咧？呢個係沙律咯。我啲橄欖油，我唔中意喺出邊食嗰啲沙律咧，嗰啲沙律醬咧，可能會好高脂肪嘅。咁我自己整咧就清淡啲啦。究竟伍小生今年幾多歲呢？俾啲提示大家啦。佢喺72年加入第2期訓練班，星途可謂一帆風順，未畢業就已經拍劇做主角啦。到咗90年代中，伍衛國開始淡出娛樂圈，生活雖然唔再多姿多彩，但係佢對於享受人生有另一番體會。咪得咯。享受人生係，其實享受人生係你自己去點樣去享受。即係你睇樣嘢咧，係睇通啲咧，睇透啲咧。你就算點樣辛苦工作，一樣可以享受人生。其實我覺得工作同埋娛樂啊或者各方面咧，其實可以自己平衡嘅，唔好淨係單止做，有咩意義啫？人都唔知聽日係咩事。除咗其實工作嗰時你都要 enjoy，但係你除咗工作之後咧，你亦都可以走出嚟去享受，好易嘅啫，做人。就會唔會考慮出嚟拍劇咧？即係翻嚟都可以㗎，如果係有適合我嘅，有適合我做嘅，因為我而家咧，因為我太耐冇拍，我驚我自己。因為我聽話拍電視劇係好辛苦嘅，你以前都拍過㗎啦，你唔係第一日入行。我驚應付唔嚟啊！而家我年紀唔同啦嘛，你個樣唔似咪得咯，係咩？咁有咪試下咯，睇下點咯。